好啦，差唔多预备转咗大半个弯啦，大头而家依然仲系呢个红太阳拍住嗰只咧，就系万事镜嚟噶。第一只上嚟威胁佢嗰只就系偶像，外边上嚟就系加利宝带过嚟，所以就好运气氛啊，豪发达，最有外边嗰只就系喜年精神，已经开始打冲锋，中档揾嘅位仲有红辣椒啊，入边仲有特快名区嘅。前面万事镜第一只出咗头，红太阳上嚟追佢，特快名区三跑两步就上嚟，中间仲有实业先锋大恶兰，仲有就系喜年精神嘅实业先锋斗红辣椒啊，大恶兰喜年精神中间上嚟，中档仲有就原动力实业先锋三跑两步已经出咗头啦，喜年精神追嚟追追唔到，入边仲有红辣椒嘅。简冰池可以五夺打比，实业先锋跑第一，跑第二三四名要影相嘅，原动力喜年精神同埋红辣椒嘅。好啦，差唔多转咗半个弯，前面依然系富源放咗出头啊，指雕就拍住佢，外面神奇勇士开始也有单神区开始要骑啦，上嚟第五位约摸嗰只就系呢个超级无敌嘅，外面上嚟仲有奥运精神，大奥兰开始要揾紧位骑紧嗰只咧，就系呢个海明神区拍住一齐上啊，仲有嗰只计得精彩，大奥兰上嚟仲有郑虾王嗰啲马，前面嚟讲第一只富源依然突咗围，指雕追紧佢，奥运精神三跑两步就过咗出头啊，计得精彩打边之后反应都普普通通，外面冲咗上嚟仲有海明神区嗰啲马嚟噶。前面奧運精神已經長驅直進出咗頭啦，而家就係上嚟追佢嗰只就計得精彩，中間上嚟仲有指雕帶過嚟，上嚟仲有新力軍嗰啲馬。前面嚟講奧運精神應該就可以捧走打比大賽噶啦，冇錯啦，奧運精神贏打比，跑第二名計得精彩，跑第三名係多利高嘅。好啦，差唔多轉完彎，預備去到直路口附近嘅位置啦嚇。前面放頭依然仲係自家飛，第一隻放咗頭，希耀心聲拍住佢，後面獵區等緊位，中間上嚟仲有電光火石，外面踩緊有就見到係俊河，後面上過嚟仲有就係聖威王帶過嚟上嚟，仲有力奇之星啊，中間等緊位仲有赤道小子啊嘛。前面嚟講就依然自家飛領先啦，三頭兩虎之後聖威王就撲緊上嚟，外面力奇之星逐步逐步追進啦，俊河仲有騎啊騎有啲內閃啊，前面自家飛依然領先，後面聖威王三頭兩虎上嚟追佢，帶過嚟力奇之星啊，嗰啲馬逐步逐步追上嚟嘅，聖威王就有機會成為馬女贏打比啦，冇錯啦，聖威王直奔終點贏出。香港打飛跑第二名，自家飛跑第三名咧，影啊上睇後上嘅華山六定係心願啦。好啦，轉咗半個銀禧灣，前面放頭依然仲係星雲爵士放出頭啊，一個馬先領先守住第一位，仲係少少無區。後面馬主急不及待上到嚟第三啦，然之後跟住外邊就開心精彩，最後啲跟住係自由武士，然之後跟住就勁闖。勁倉再後啲，跟住就貝多芬，中間上嚟仲有好利多啊，後面上嚟仲有其他就係明德啊嗰啲馬嚟噶嚇。約莫仲有呢個三百米左前面第一隻突咗嚟，見到幸運馬主就拍住個星雲爵士，外面上咗嚟咧就見到呢個開心嘅中間等一位，仲有勁倉後面上嚟仲有好利多大銀，仲有貝多芬嗰啲馬，前面幸運馬主就鬥緊呢個勁倉啊，後面喳聲上嚟你見到就係好利多啊嗰啲馬嘅，幸運馬主應該可以贏取香港打比大賽，幸運馬主跑第一，勁倉跑第二，好利多就跑過第三嘅。好啦，轉咗大半個銀禧灣，差唔多去到直路口附近嘅位置，前方頭叫高智慧開始要騎咯，五波就嚟追佢啦。外面只有衝刺，見到就係海俊喺入邊打緊邊，見到就步步叻。咁等緊位仲有富盈，外面上嚟見到勁裝拍咗一齊，仲有獨步青雲，中間仲有爪王凌宇嘅。前面嚟講第一隻突咗嚟咧，叫高智慧突咗嚟啊！爪王凌宇開始追佢，獨步青雲逐步逐步上嚟，但係只有衝刺仲有金碧明珠啊嗰啲馬嚟嘅。前面爪王凌宇依然領先少少，外面上嚟就係金碧明珠，中間上嚟仲有就係獨步青雲嘅。爪王凌宇就越騎越勁啊！外面喳聲上嚟見到就係金碧明珠嘅，爪王凌宇應該可以捧走香港打比大賽，爪王凌宇跑第一，跑第二名，今日明珠跑第三名，獨步青雲嘅。好啦，轉咗大半啊，銀禧灣啊，前面放頭依然仲係終身美麗放咗一個馬位之先領先啊，一定好就拍上嚟第二打緊邊啊，喺第三位中間依然仲係百利王，外邊就係喜利多啊，然之後跟住就係新力星啊，最後啲爆冷喺度揾緊位喎，外面上嚟仲有創佳績啊，但係張中志見到仲有威利好，外面仲係喜德發啊，跑得快嗰啲馬嘅，楊博仲有200米左右，前面第一隻突咗嚟，終身美麗突咗嚟啊，爆冷啊，初次上嚟追佢啊，後面上嚟見到就喜利多，中間上嚟見到仲有新力星帶我難，仲有嗰只就係喜德發嘅，爆冷就越騎越有啊，後面。喜德發追來追追咁多張上嚟，仲有銀太陽嘅爆冷應該可以贏打比大賽，爆冷跑第一，喜德發跑第二，跑第三名嘅銀太陽嘅。差唔多轉彎要佢入正直路啦，前面放頭記得冠軍狼第一隻突咗嚟啊，開上嚟追佢，見到紫醉金迷入邊小軍上嚟，見到就進歡騰啊，大難之中之而家見到就係步步穩，中間上嚟仲有啊活力金剛嗰啲馬，前面嚟講入邊一攝小軍上嚟，見到進歡騰三跑兩步之後上緊嚟，見到步步穩中間冠軍狼，而之後仲有個紫醉金迷嗰啲馬嘅，進歡騰依然領先，活力金剛開上追佢，進歡騰越其他大活力金剛喳聲上緊嚟嘅，進歡騰就鬥緊活力金剛，進歡騰活力金剛又追咗好接近跑第三名冠軍狼，第四名步步穩嘅。好啦，差唔多轉彎預。被去到直路口份位置，前面放头依然系永旺财放出头啊！路越开上嚟追佢，系咪上嚟见到爆灯啊？我咪再中意见到仲有喜莲福星，中间仲有大脑，我咪上嚟仲有龙的风，在中间喜聚宝入边旺角手好似冇乜位吓，约莫仲有呢个200多米左右，前面第一只突咗位咧，见到喜莲福星突咗位啊！绿色骏威开上嚟追佢，入边上嚟见到仲有喜聚宝，但系再中意见到仲有嗰只永不回望嘅喜莲福星依然领先，喜聚宝逐步拉翻上嚟，喜莲福星斗紧喜聚宝，喜莲福星跑第一，喜聚宝跑第二，绿色骏威跑第三，跑第四名应该上睇勇将军定永不回望啦。
好啦，轉咗大半啊，銀禧灣啊，前面放頭見到真係寶放咗出頭啊，行埋一句急一急就上到嚟第二啦。自由好啄住佢守住個第三，然之後就好先生後面上嚟，見到仲有就係羅馬，然之後跟住先見到岸德快啊、君王英啊，變咗喜威寶、勇者無敵啊嗰啲馬嘅。約莫仲有300米左右，行埋一句一撳掣踩油一掟掟嚟兩個幾三個馬位啊，後面上嚟見到嗰只咧就自由好，後面上嚟見到好先生大難之後，總之見到仲有再風雨嗰啲馬，前面行埋一句越騎有自由好，逐步上嚟都係冇乜威脅噶啦。行埋一句贏取香港。打比跑第二名，就跑第三名，好先生跑第四名，首饰旗袍。好啦，转咗大半，银禧湾差唔多去到最后份嘅位置啦。前面放头依然系扯战扯走嘅喜盛隆啊，上到嚟过佢嗰只咧就杨永，而家见到揾紧位嗰只嘅威利旺，后边仲有睇住咩？好似冇乜位喎。后面上嚟见到仲有就君子一言，外面仲有咧就勇敢小子啊。咁再后啲跟住先至见到仲有就极品丝绸啊嗰啲马嘅。若我仲有呢个200米左右，前面第一只突咗位咧，见到威利旺得到喺上追，见到极品丝绸中间嗰只勇敢小子。后面先生仲有嗰只替做美丽嘅，依然领先，仲喺呢极品丝绸同埋入边嘅只威利旺旺，威利旺旺就斗紧呢个极品丝绸，威利旺旺极品丝绸一齐中个中，好似系跑第三名，勇敢小子跑。